法係點咧？我哋係即係盡量係短打嘅，即係講緊50、100或者200點之內咁樣已經係止蝕或者走嘅。點解會咁做咧？因為你夠快會知道自己嘅技巧啱定唔啱。如果你好耐你都唔知自己嘅技巧啱定唔啱嘅話，其實你都學唔到嘢嘅。你會好沮喪嘅，因為你開頭嘅時候可能不停咁止蝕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因為你要真係有嗰個痛苦啊，即係要拎啲錢出嚟，咁你真係先至會學到嘢。所以其實一定要係練咯。但係點解會期指唔係最好嘅工具咧？咁樣其實好簡單，因為期指咧就真係淨係牽涉市場風險，咁變咗你個勝算咧其實係細咗嘅。因為我哋炒股票嚟講咧，我哋係連埋間公司嚟睇，咁間公司可能會跑贏個市，跑贏個市嘅話，其實個市升嘅話佢升得多啲，個市跌嘅話跌少啲，所以一定係到後期嘅話，你會已經唔滿足話淨係炒期指嘅，炒期指只不過係一個你諗唔到買乜嘅時候就去買期指咁解嘅啫。如果你諗到買乜嘅時候，就一定係買股票嘅。我短炒，好多人就今日買完就可能走幾格就撇㗎啦。呢個咧就唔係炒窩輪最好嘅方法嚟嘅，呢個其實係。炒窩輪嘅方法應該係要報個大浪嘅，咁但係個報個大浪咧，其實講話易啦，當然又係。咁我見過，我書入邊講，我見過一個人炒窩輪嘅時候，我只係講緊8位數字嘅嚇。咁人哋就點炒咧？咁樣梗係舊年個浪贏啦，咁樣而家就好難贏啦嚇。咁但係佢點樣做咧？佢就係每隻股票創新高嘅時候就衝入去，然之後買一紮 call 咁樣。咁然之後佢唔會估個市場個頂部喺邊嘅。總之咧。佢個市未見頂嘅時候咧，就一路揸，咁到佢回啦，咁佢先至走嘅。咁咧係咁以咁樣就過咗幾廿倍翻嚟啦嚇，即係真係咁以咁樣過咗幾廿倍翻嚟。一個中資銀行股個浪已經講緊即係幾倍啦嚇，咁樣咁變咗其實咧就當然啦，你要有天時地利人和先得啦，唔係話次次都得啦。咁但係我自己炒緊就比較少嘅，我自己覺得要克服個時間值，克服個嘢或者睇翻個準個浪咧，其實係好難。但係我自己睇另外一樣嘢就係你睇個止蝕或者睇嗰個目標咧，唔好話好似啲人睇到話我哋去買講緊10%就斬，20%就斬，或者係點樣去做法都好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你應該第一樣嘢你首先要買幾大，你要決定咗先。買幾大好緊要嘅。我自己買輪咧，我就會預輸50%至1%輸晒嘅，輸50%至輸晒其實係你個心理準備嚟嘅。然之後咧你贏咧，你就希望贏50%至1個開係最少嘅，然之後再希望再贏多啲嘅，其實係。咁你點樣去揀到呢啲？你話講易啦咁樣。咁譬如我哋喺嗰度講話，譬如我哋嗰陣時工商銀行入藍籌嗰一下，我哋買咗1日，咁嗰陣時咧就2毫子買隻輪，咁1日之後變咗1毫1仙4嘅嚇。咁我哋就唔會理佢嘅，咁然之後咧坐到星期4，即係坐多4日，咁變咗3毫子先至走嘅。其實我哋買遲1日嘅話咧，我哋就贏2倍幾㗎啦，已經係，但係買咗1日咁大把啫。咁但係你話低位有冇買咧？我冇嘅，已經因為唔係好夠膽啊嗰陣時已經，因為個市係好差，跌咗900幾點嗰日嘅，即係期指。咁但係嗰個做法就係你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諗話，買完之後1成就斬咗佢，2成斬咗，因為我心目中中商銀行要升嗰件事係未發生，係喺星期5會發生，係4日之後會發生。咁如果4日之後會發生嘅話，你橫掂都係搏埋星期5啦。咁你爭唔得幾多咧？得翻1毫1仙4，你輸得幾多啫？咪最多輸埋嗰1毫1仙4。當然你咪講得好少，不過講緊幾廿個啦都。咁但係你講緊嗰幾廿個嘅話，你都唔好講，即係搏埋佢啦。橫掂都係輸唔爭在，輸咗幾廿個，輸多幾廿個都唔爭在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就搏埋嗰幾廿個落去啦，咁樣。咁變咗你用個方法就唔係好似以前咁諗話，10% 斬，因為你其實你翻嚟第一口價都講緊輸3成。你斬已經輸3成啦，所以其實你要諗嘅話就係你所有風險控制或者買輪買呢啲嘢嘅話咧，一定要諗嘅嘢就係話你有輸好多嘅準備，就唔好話諗輸好少咯。輸好少叫你話賺好少，賺好少就走，輸好少就撇嗰啲咧。咁首先我啱上個禮拜日去大陸嗰度咧，我哋都俾人笑港燦㗎啦，已經係即係呢啲人同我哋講話，你香港人買股票真係好奇怪啫。升幾毫子就走嘅咁樣，即係啲公司好㗎，冇理由走㗎喎。即係啲大陸佬而家咁樣講㗎嚇，即係我哋已經好撐㗎啦，話俾你聽嚇。咁所以我哋就唔好做啲咁樣嘅嘢，因為你講緊係經紀行教你嘅，好多時候係。咁樣你唔好話，即係你唔好話哇咁你話搏咁遠，咁的確有啲嘢係搏到咁遠㗎喎嚇。你諗都未諗過㗎，你有冇諗過思捷會貴過和黃啊？呢啲係未諗過嘅嘢嚟㗎喎。咁你要諗下嘅就係
如果你要搏嘅話，有時係要搏嗰個上升空間要比較大，你要咁樣諗你先至好入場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就唔好入場。譬如你話941，你心諗話72蚊上到73蚊你走啦，咁你就唔好入啦嚇。我勸你哋唔好搞呢啲咁嘅嘢啦嚇。起碼你要覺得話941係有權升到80蚊，咁你話幾時會有權咧？咁我哋真係唔知。所以如果你咁樣諗嘅話咧，941 72蚊嘅時候就未必一個好好嘅策略去買輪嘅。反而941喺75個幾嘅時候，你就可能去買啦，因為個動力已經肯定好足夠啦當時。咁所以你要諗嘅就係究竟你喺個突破嘅時候買啊，定係搏佢坐喺度等佢突破咧？係兩種唔同嘅策略嚟嘅。但係你話點樣去克服個時間差咧、時間值咧？其實你就真係好多時候你真係要睇或者股價出現動力，又或者真係有件事令到大家改變嘅睇法。咁變咗你真係要報啦。如果我報嘅話，我就會報941，可能會回歸。但係回歸嗰下咧，幾時會出咧就真係唔知。但係你話，如果你咁諗嘅話，你可能報半年後嘅輪或者9個月後嘅輪。咁但係呢啲咧就可能你會蝕時間值比較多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就，如果你話下一個諗法嘅話，就係倒不如等個消息出嘅時候先衝入去啦，就75個幾衝入去啦。75幾個衝入去個策略上，可能好過你而家72蚊去買嘅，其實可能好過。所以你點樣去衡量呢樣嘢咧，就要自己執嘅，係冇一個準則去睇嘅。當然你事後1年之後就會出書同你講話嗰時都話咁樣買啦，咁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即係你喺當日我同你講係咁樣搏，但係咧你點樣去部署咧？其實你可以睇定先都唔緊要，都唔係好急嘅事嚟嘅。但係你話心目中有一件事會令你嘅股票升好多，或者啲今年嘅股票你睇得好好，你買股票其實好簡單，唔係好簡單，即係幾複雜下，但係你就即係永遠都要諗嘅嘢就係。如果你係真係炒股票，唔係投資股票，投資股票就係諗間公司會變大。買股票去炒嘅話，就係要搏一段時間之內有啲嘢會令到個股價會升。咁你要度掂咗呢樣嘢咧，你先去炒一隻股票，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其實係。咁你有呢個乜嘢會令個股票會升之後咧，你先至去買輪或者買期權，咁你就會個成面大好多咁樣啦嚇。咁你頭先講嘅睇圖嗰度捉個入市時機，其實咧。就唔好咁複雜㗎啦，大家玩到最好嘅嘢咧，就係你會可能報咧，就係報嗰啲上落市三角形會係最好嘅做法。嗰度都有個長江嘅三角形嘅。你睇到咧，如果個長江個三角形咧，其實咧一穿咗之後咧，其實係2日已經到價㗎啦。咁你話你喺度等長江等咗成世咁樣，但係其實人哋2日已經搞掂㗎啦。即係你變咗咧，點解三角形會係最好嘅工具咧？因為三角形嗰個上落市拗得耐啊，個動力係會最足啊。咁你話好難揾喎，咁呢啲嘢唔緊要嘅，因為咧你發現一次嘅話，你對你嗰個投注嚟講咧，可能已經有50%至1倍回報㗎啦。咁變咗一年你揾到2、3個咧，對嗰筆錢嚟講已經好緊要㗎啦。講真，你唔係一年要揾100個，一年100個3日揾1個嘅話咧，冇可能。你諗拗一個三角形，起碼都3個禮拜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拗到個三角形出嚟嘅話，然之後你有個突破，然之後先去追嘅話咧，咁你製造過程都要3個禮拜啦，咁一年可以製造幾多個啊？係咪先？好少嘅啫嘛。但係你唔可以介意咁少咯，而係因為即係呢一個圖形係最可靠嘅圖形咯，會係嚇咁樣。就唔使玩到咁複雜嘅，又話咩波浪理論又乜又乜咁嗰啲唔使嘅，其實係嗰啲除非你係好中意即係去搏咯。咁跟住。